先生就教係講下古代劇啦。咁我其實之前咧嚟之前就問嗰啲朋友，啲朋友同我講啊，其實你識唔識林奕華？哇，唔識，大部分都係識嘅，都好多人都講過，我入過場睇佢嘅作品。咁但係咧，都係有一個共通點，就係話林奕華啲嘢好前衛喎，係啦，林奕華啲嘢好新喎，係啦。嗱，我想聽下你講，其實你點樣睇前衛兩個字？我哋通常講呢個字咧，你真係要講好學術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好老嘅名詞嚟㗎啦。係，所以其實話你前衛都係話你老咁解㗎。係啊，係。咁你要追溯到去，即係講啲達達主義啊，咁你諗下幾耐之前？係。即係唔係呢個世紀㗎啦。係。咁但係我諗另外咧，有好多時候我哋認識呢個詞咧，又去到一啲叫新浪潮電影啦。係。即係講緊有啲法國導演啊，或者有啲德國導演啊咁。咁都係上個世紀嘅事，咁但係你都可以講嘅，即係而家我哋好多時候就反而中意講個後字啦，即係我哋乜嘢都講 meta， 即係等於係嘛，即係我哋講話用一啲手機啊，或者我哋用一啲係啦，全部都係講 meta 啦。即係所以個世界已經經歷一個好大嘅一個轉變，即係當時你會覺得乜嘢都未有嘅喎，而家就係咩都有咯喎，咁乜嘢都未有嘅時候你咪要發明咯，但係乜嘢都有啦之後，乜嘢未有就要發明啦，乜嘢都有咧你就要二次創作，咁我覺得我哋就應該係兩樣都有。咁所以變咗咧，佢又前又後咯。咁所以又前又後呢件事咧，佢就會令到個時間啊個感覺就複雜好多。咁但係我哋日常生活，我哋就普通人好少會行兩步又褪兩步又行兩步又褪兩步㗎嘛。咁所以我哋都係一定會係話，而家係朝早，跟住係晏晝，然後係夜晚。咁所以我哋係線性嘅時間嚟嘅。咁所以可能大家覺得我啲嘢比較所謂難明啲嘅原因，就係因為我成日都會喺個時間上面玩遊戲，就未必係將隻古仔用起承轉合嘅方法講。嗱，我哋而家睇一啲，譬如話我睇《我們的青春日子》啊，佢都係一個線性嘅，即係一個故事由講一個人嘅經歷啊，咁去到最後尾故事話俾你聽係乜啊咁樣，中間有好多好笑嘅嘢啊咁樣。結局好重要嘅。係啦，個結局咁啊。咁但係咧有時咧睇下 Edward 你啲戲劇咧，你可能就會有時又未必個結局又好清晰，有個 message 話俾你知。咁或者喺個線性方面咧，學你頭先咁講就係，有時都會有啲跳嘅時間，可能有啲平行時空出現嘅問題。係啦，咁怕唔怕有時就啲觀眾頭先好似我啲朋友講，我睇唔明，因為你講緊嗰件事係經驗啊嘛，即係話大多數人好可能佢哋覺得經驗係自己嘅指南針嚟嘅，去邊度都好啦。如果我係去過嘅，或者有朋友去過嘅，咁至少俾到一個我覺得唔會發生嘅意外啦。即係你唔想打開道門，結果係個窿你跌咗落去嘅。咁所以我會好理解嘅。所以點解隨住你可以講話科技嘅發達？特別係科技嘅發達，因為科技佢俾到好多結果俾我哋，而且係好快嘅。以前你可能上堂，你要聽老師講完一堂，你先至會知道，原來呢堂我哋要學嘅呢一樣嘢。而家唔係㗎，學生個就係老師一講，我哋呢堂學乜，佢哋自己即刻攞起手機 Google 㗎啦嘛。咁所以老師都未開始講，其實佢已經得到個答案㗎啦。咁所以我覺得普羅大眾其實都係覺得答案先至係比較安全感俾到佢哋嘅。咁但係創作咧有陣時，第一就係並不一定係為咗一個答案嘅，因為佢可能係有好多答案。咁呢個就關乎到大家讀書嘅時候中唔中意讀化學，中唔中意讀物理啦。因為如果你中意嘅話咧，你就可以做好多實驗。咁而且嗰啲實驗咧，有陣時你只不過係步驟上完成咗，得到一個答案嘅啫。因為呢個實驗唔會停喺今日，就代表呢件事得一個理解佢嘅方式㗎嘛。咁所以你要將唔同 chemicals 放埋一齊，跟住又有第二個實驗啦。然後你又用翻相同嘅 chemicals，再加啲或者你換一種方法做，佢又有第二個。咁所以其實創作有陣時係有呢種成分喺度嘅。不過你頭先講緊話，如果冇咁中意做實驗嘅人，譬如好似我自己都唔係做實驗出身㗎，我係讀文科㗎嘛。咁我哋可能就會追求個答案多啲啦。即係等於你個小說裏邊嘅人物點樣寫，然後寫到最後佢結局係點。咁我哋追求呢樣嘢。不過文學裏邊又有另外一樣嘢叫詩啊。
係。咁又詩又唔同，空間又多。係啦，空間又多好多，所以其實係非常非常之多嘅可能性。即係對於我哋點樣去經歷一啲事啊咁亦都係因為我覺得先我講話科技啦，咁佢好似俾到大家一個快速一啲去到一個佢哋想要嘅嘢嘅一個途徑啊。咁所以反而調翻轉頭，我哋而家做創作咧，都要同佢有翻啲關係至得。咁如果大家中意即係老師俾咗一個課題出嚟就查 Google 嘅話，咁所以我最近做創作，我都開始試下，我可唔可以扮演 Google 呢個角色咧？我係咪可以做翻一個搜尋引擎咧？咁所以變咗我而家嘅戲嘅形式都會同以前有少少唔同。